我都中意呢本書嘅，因為佢講咗好多可以同點樣對長者尊重、同家人相處。呢一個傳統咧就已經遺忘咗，我覺得而家呢個世代，所以咧啱嘅，大家透過圖書一啲好靚嘅插畫咧，教識翻小朋友要尊重翻長輩啦。我中意呢本圖書嘅圖畫啦，都畫得好好，同埋個篇內容都好好咯。呢首歌係好容易唱，歌詞都覺得好搞笑咁樣咯。